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今日我會整一個雙人豆漿，咁我係會用呢一架機。而我哋需要嘅材料，咁我哋首先將啲黃豆浸落去幾個鐘或者浸過夜。呢一款豆漿可以幫助恢復體力㗎。杏仁同埋呢個榛果，我將佢弱粒咁樣剁一剁咁就得㗎啦。當啲黃豆已經浸咗幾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揾水沖一沖洗佢。之後倒入去豆漿機裏邊，倒入1公升水。跟住就係切碎咗嘅杏仁、榛果，就將佢冚咗蓋去，插咗掣之後咧，我哋就撳黃豆嗰度，咁我就開始煮㗎啦。半個鐘啦，咁啲豆漿已經完成晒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嗰啲豆漿隔渣啦。一杯好味嘅無糖豆漿完成咗啦！我屋企有人鍾意飲原味嘅，咁我剩返嗰啲咧就落少少冰糖落去，大概30-40個啱左右啦。呢度係1半多啲。啲冰糖會有一段時間先會溶嘅。咁因為啲豆奶係熱嘅，我哋就由得佢擺喺度一陣間，等佢溶晒先至隔佢。咁溶晒先至隔咗啲渣。幾分鐘嘅啫，啲冰糖已經溶晒啦。咁我哋就將佢隔埋渣去啦。